特朗普係符合到一個新嘅標準咧，就話冇死傷。呢次不戰而屈人之兵咧，就係重技術輕人命，咁咧係符合咗咧係兵法嘅一個上乘嘅表現嘅。嗱，特朗普事件大家都知佢衝咗入委內瑞拉啦，咁就好有型啦，咁就於是捉咗阿馬杜羅啦。咁我先唔講佢道德上啱唔啱，咁咧稍為識孫子兵法嘅人咧就會好興奮咁跳出嚟，哎呀正啊！呢個就係孫子兵法最高境界，不戰而屈人之兵啊咁樣。咁其實我哋講屈人啦嚇，屈機屈人屈咩都好咧，個屈字咧好多時咧其實喺孫子兵法過嚟嘅。咁當然係屈到呢個委內瑞拉啦。咁但係喂，係咪佢哋興奮嘅嘢咧咁樣嗱？咁原來不戰而屈人之兵個興奮位喺邊度咧？低成本，即係話我唔使打仗，我兇一兇你就搞掂你啦。咁於是咧我就搶咗你啲資源啊，或者攞咗你啲着數啦。嗱，咁呢個咧絕對唔係事實嚟嘅。特朗普之所以可以不戰而屈人之兵咧，其實佢嗰個科學部隊，我咁叫咧，就已經係成立咗好多年咧。海灣戰爭咧，佢哋基本上咧已經五角大廈咧用大堆電視機咧係去控制啲軍隊啦。嗱，咁呢個特朗普啊仲熟行，你都知道佢拍過一紮嘅電視劇啦。咁其實佢好熟電視台嘅運作嘅，你唔好忘記佢係一個藝人、製作人啊、主持人，係一個所謂媒體大亨嚟嘅。咁佢嗰陣時拍嗰套電視咧，亦都係非常之成功啦。咁佢係好熟悉咧，用電視機管理咧，去點樣去做事嘅。咁而家咧，由電視機管理拍節目啊，拍競爭節目啊，拍認叻節目啊，去轉到咧就變成一場咧真槍實彈嘅搶奪電影啦。咁呢場咧比電影更電影嘅綁架馬杜羅又好，活捉馬杜羅又好咧，咁其實咧就符合咗美國另一個精神，因為美國人咧最怕死嘅。咁以前好多對外嘅戰爭咧，點解會俾國內嘅人去詬病咧？就話尤其是尼克遜時代咧，哇！我哋咁多美國子弟死咗喺越南啊咁幾乎咧大家都知道呢次咧捉馬杜羅事件咧，傷都冇聽傷過，就係話一啲超級特種部隊落去就捉咗佢，完全冇死傷。咁喺好多次裏邊咧，呢啲咁嘅超級行動咧都係冇死傷嘅。咁而咧特朗普係符合到一個新嘅標準咧，就話冇死傷。咁所以咧呢次不戰而屈人之兵咧，就係重技術輕人命。所謂輕嘅人命就係個 casualty 啊，個死亡率輕。咁咧係符合咗咧係兵法嘅一個上乘嘅表現嘅。如果中意我哋條片，就訂閱我哋私相授受啦。若果撳埋個鐘仔呢，我哋逢有新片呢，都會即時通知你嘅。下條片再見啦。